Hello，各位好啊，又係雕記。咁今日咧就我想做一個緊急發布咧，就係關於 Google 嘅 Gemini 3嘅。咁佢就係早兩日就係發布咗出嚟。我亦都咧做過一啲嘅唔同測試，就係關於係可以做到啲乜咧。咁一間我亦都會講解嘅。咁我先講下啦，就係佢呢個 Gemini 3，咁佢有啲咩？咁呢度咁多字咧，誒，我就方便大家就將佢整理咗，就放咗喺我個網站入邊嗰度嘅。咁大家有時間咧，亦都可以過嚟睇，因為到時我都會將條 link 咧放翻喺連接下面嘅。咁我喺度先同各位講講佢呢個有咩唔同啦。因為好似整理呢個資料嗰度嘅流程咧，我都係交俾咧 Gemini 幫我去整理翻嘅。咁而家開始，咁而家佢呢個咧就其實係啱啱2025年11月咧就係發布出嚟嘅一個最新嘅模型嚟嘅。咁佢話佢而家係好犀利啦。咁當然呢個 moment 就係得佢噶啦。咁就過多一兩個禮拜啊，或者一頭半個月咧，咁就好難講。咁而家呢個模型咧有咩唔同咧？咁主要咧，佢就俾核心重點嗰度咧，佢就有三個，就係可以 complex reasoning、agentic workflow 同埋 autonomous coding。咁佢呢個 complex reasoning 咧，佢係比如話係有啲邏輯推理，例如你想做一個推理嘅遊戲啊嗰啲咧，佢係做呢方面係會係唔錯嘅。但係佢呢個做出嚟效果點咧，我就未試過。咁但係咧，我就測試過佢嘅 agentic workflow 同埋自主編輯 autonomous coding 咧。咁我一間可以同大家再分享一下嘅。咁你話個 coding 佢好唔好咧？我而家可以話翻俾你聽就係、同 Claude 而家2.5嗰個咧，大家差唔多。不過我暫時嚟講咧，用慣 Claude 喺做 coding 嘅話咧，會係覺得佢唔錯嘅。咁但係咧，佢其他各方面咧，我就真係覺得而家 Gemini 就算2.5嗰啲咧，都好過 ChatGPT 噶啦。咁而佢嗰個回答啊，其他所有嘢咧，都係做得幾好嘅。咁而佢 Google 佢有個優點就係佢嗰個輸入翻嚟嗰個 token 咧，佢可以做到100萬個，而輸出咧就可以做到64000個啦。咁而佢嘅 API 裏邊咧，咁係有分為就係一個 high level 嘅 thinking 或者係 low level 嘅 thinking。我諗喺我下一條影片咧，會同各位咧講解翻咧，就係佢呢兩個係到底會有咩分別。咁如果係放翻喺我哋電商嗰度，應該點樣用？因為其實我呢個頻道咧，專係講電商嘅。咁而家就講多咗有個 AI 呢方面，咁但係而家都應該係緊密接合噶啦。咁而媒體個解釋度咧，咁佢就係有就係1120嘅圖片啦。咁咧不過就呢啲我就唔講解咁多啦。咁首先咧，咁而家再去翻佢嗰個功能支援咧，咁支援嗰啲咧，大家可以睇到啦。咁如果唔支援嗰啲咧，佢係有一個圖片啦、音訊咧，係唔支援嘅。咁而 Google 地圖嗰邊咧，佢就暫時就未有。咁不過就可以用翻其他 model 都做到嘅，即係因為如果係各位係做 to B 嘅生意，要做訂單啊，要攞 lead 嘅話咧，Google 地圖其實幫助好大嘅。咁跟住就我先講講佢呢個價錢先啦，就係佢嗰個上下文嗰個咧係同埋個標準啦，佢嗰個輸入嗰個 token 咧就係2蚊100萬個。咁輸出咧就100萬個token咧就係大概12蚊嘅。咁上下文就係4蚊嘅輸入，咁輸出就係18蚊。咁佢而家呢一個咧就係暫時市場上比較貴嘅 model 啦。咁但係你話會唔會遲下會唔會減價咧？咁肯定係會噶啦。咁呢個可以大家等一等嘅。咁我而家先示範一下啦，佢呢個 Gemini 佢到底會有啲咩唔同嘅嘢做到啦？咁嗱，而家使用個 Google Gemini 咧，其實係可以去 Google AI Studio 咧，佢就自己已經有噶啦。咁可以例如我哋喺翻個 Home 嗰度啦，咁你可以撳翻 Try Gemini 3，咁咧就已經係可以俾你講
揀翻 Gemini 3 Pro Preview 嘅時候咧，你喺度已經係可以設立你自己嗰個 project 噶啦。咁當然佢有唔同嘅 Nano Banana 啊、Gemini Flash 啊，你都可以去揀嘅。咁我咧就今日啦，今朝我就做咗一個 workflow 係幾得意嘅，就係將我而家 WordPress 個網站，我可以俾各位睇睇。我就係做咗一個 landing page 啦，就係我最初個原型咧，係將佢做咗一個類似 macOS 好似蘋果電腦開機入去撈入去嘅畫面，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嘅。咁大家可以睇咧，就係有個蘋果撈入去個 screen 啦。咁跟住咧，佢就出翻個網站。我最初嘅諗法就係將好似 Doctor 呢度嘅嘢咧，變做我哋唔同嘅頁面，等人可以去揀啊。因為其實係一個最初嘅設計出嚟啫，同埋可以係瀏覽翻個 web page 啊、網頁啊，咁係望落去好似係個電腦，但係其實係一個瀏覽器。最主要係睇翻我哋自己個網頁係有啲唔同嘅方案係去做出嚟嘅。咁我就因為就係跟住咗呢個設計啦，咁我就將佢放翻落去，做咗一個特別嘅設計咧，就玩翻一個復古 feel，就係咧將佢變翻做一個 Windows 3.1嘅經典嘅版面，可以俾大家睇睇嘅。咁而家就係譬如係即係好似我哋網站 Energy 咁啦，我哋 Energy OS 咁樣做咗出嚟。咁入面係會有唔同嘅課程啊、內容啊，個 window 係可以搭起啊，嗰啲嘅功能咧，基本上都有嘅。咁我呢個咧，亦都會將佢放翻喺我下面嘅鏈接俾大家睇啦。咁點樣去設置？點樣去整咧？我都會。咁而家呢個測試版咧，就暫時我就個曲嗰啲咧都未都啦。如果有需要就講俾我聽，我再放出嚟啦。因為我都想做好個完成版嘅時候，先將嗰啲代碼啊、其他嗰啲再放出嚟俾大家嘅。咁我就先講解埋啦。比如話而家 Google Gemini 嗰邊佢有啲咩可以做得到啦。咁佢而家其實已經多咗好多，因為你喺 Gemini Studio 嗰度、AI Studio 嗰度咧，咁其實佢已經有好多 pre-built 咗嘅 app 啦，人哋做咗出嚟俾佢哋噶啦。咁其中一啲比較得意咧，我比較中意咧，就係比如話佢一個 Gemini Runner 啦，因為其實可以將呢啲 3D 遊戲放翻你自己網站嚟到去攞 lead 啊，嚟到俾用戶去玩，點樣去攞多啲互動翻嚟，其實係好好嘅。咁我示範俾大家睇睇。咁開始啦。咁而家就係個遊戲啦。咁個人就係可以喐嘅，嗱可以跳。咁係大家就可以就係將佢例如變翻做一個網頁嘅遊戲啊，放翻喺自己網站咧，喺 Gemini 嗰度咧都係可以，即係幫你去已經 pre-built 可以做咗出嚟啦。咁仲可以有一啲唔同嘅，佢都有喺度。咁但係咧，我今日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咧，我就透過 Gemini 咧，我就做咗一個可以就係比如話做一啲比較係適合，比如係 TikTok 啊或者 IG，例如放一啲比如係吸 traffic 嘅，因為比如係一啲係 promoting sell product 嘅一啲嘅 AI video，咁我可以俾嗰段片大家睇睇嘅。咁先俾大家望一望啦。咁我做呢個片嘅嗱，俾你哋望睇睇先。So I was exploring the Mushroom Kingdom and found something you can only get in Canada. These Lay's ketchup chips are incredible. They're called Heat Up Chips. Ketchup flavor with a little kick. The bag design is so cool too, purple and red with all the chips right on the front.
If you want to try these Canada exclusive Lay's ketchup chips, you can click the link below to get some for yourself. Trust me, they're worth it. 嗱，呢段短片咧，我做過嘅方式咧，其實咧就係透過兩張圖片。第一張咧就係上面一個嘅，sorry 啊，嗱，上面一個綠色嘅 Luigi 啦，咁就係我話俾個 AI 聽，你要同我用呢個人，咁而下面就有個課文，咁我就將佢放翻喺我呢個工作流嗰度咧，就係咧佢可以就係製造咗第一張圖片嘅時候，就透過 Fail AI 入面嘅 Nano Banana 啦，仲有 Gemini 3嗰度嘅方式咧，就做3條短片嚟做出嚟嘅。而呢個工作流咧，我睇我會喺下一個影片度咧分享翻大家點樣去設置嘅。因為喺香港嘅用戶咧，你哋未必可以用到 Gemini 呢個 model 㗎。咁我會睇就係可能我將佢改咗做，或者教大家就係用一個 Open Router 嗰個 API 會係可以用得到，不過呢個就會需要啲時間嘅。咁我先講咗，比如話做呢個短片嘅成本先啦。咁入面咧就係大概咧，我用咗啦呢條片，我大概用咗大概$1美金度嚟到去做嘅。咁而中間呢個上面就亦都係我用嘅工具，有 OpenAI 啦、Anthropic 啦，仲有係有 Fail AI 主要係做將啲視頻合拼啊，同埋 Key AI 咧係我揾過就係市場上暫時比較平去處理一啲呢啲影片嘅啫，因為佢做一段8秒嘅影片咧就係大概3毫子美金，咁都幾抵，因為你揾人嚟拍咧都唔係咁嘅價錢。咁今日咧就先講住咁多先啦。咁因為呢個我就要諗呢個係點樣去調整翻，因為而家啱做咗個 Gemini 出嚟咧，就有啲 model 喺翻 N/N-1 咧唔係咁穩定，咁所以我要整好咗呢一個咧，我先至再發布翻出嚟嘅。所以多謝大家先，咁事不宜遲，咁我而家去食飯先啦，拜拜。